而家又係我微微煮食時間。今日我整嘅係涼拌茄子，材料有茄子1條、腰果適量、芝麻適量。汁料方面有蠔油1茶羹、陳醋1湯羹、麻油1湯羹、生抽、老抽各半湯羹。首先我哋係處理啲茄子，我哋將佢切一條條，然後用水浸住，鋪上紙巾，防止佢生鏽。我哋煲些水，煲咗水嘅時候，我哋放入茄子，我哋蒸佢15分鐘。當我哋處理茄子嘅時候，我哋用個食物袋載住啲腰果，載咗腰果之後，我哋用個樽研碎啲腰果。研碎咗啲腰果嘅時候，我哋放喺一邊待用。待用嘅時候，我哋就處理啲汁料。汁料係有麻油1湯羹、蠔油1茶羹、陳醋1湯羹、生抽、老抽各半湯羹、糖1茶羹。我哋處理好啲汁料嘅時候，茄子都蒸熟啦。蒸熟我哋就倒去啲水，用筷子撕開啲茄子一條條。撕完啲茄子一條條嘅時候，我哋又將佢放喺個碟上。放咗個碟嘅時候，我哋就淋上啲汁料。淋咗汁料嘅時候，我哋就灑上啲腰果碎。灑完腰果碎之後，我哋就灑上芝麻。灑上芝麻之後，我哋呢個涼拌茄子完成啦，都幾好食㗎。有腰果碎，脆脆地；有芝麻，爽爽地、清清地、香香地。茄子啊，腍腍地、滑滑，唔鹹㗎，味道都幾好㗎。呢個時候幾適宜㗎，涼涼快快，大家試下啦，拜拜。